咁咧，今次嚟訓練嘅咧就係一隻 Standard Poodle 標準貴婦啊。咁佢就未夠1歲啦，所以你見佢都好活潑啊。咁都仲要咧喺個反叛期嗰度嘅，即係9個月大嘅。咁就我哋要了解下咧每一個品種嗰個性格先啦。咁其實 Standard Poodle 咧佢本身係一種工作犬嚟嘅，咁所以咧佢係好 energetic 啦，好多能量嘅。咁啊成日跳啦，咁亦都係好容易興奮。咁佢以前工作犬嘅時候做咩嘅咧？其實佢係負責去 retrieve 翻啲鴨翻嚟嘅，即係所以咧佢係好多能量之餘咧，亦都有 retrieve 嘅功能嘅，係啊。咁佢會自己擔翻啲嘢翻嚟啦，咁亦都好需要去活動嘅。咁我哋而家咧試下佢究竟知道啲幾多嘢啦。因為咧主人都有同我講過咧，佢係接受過一啲嘅訓練嘅，咁佢自己都有訓練過隻狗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見到佢咧，其實識得隨行嘅喎，係啊，而且隨行得唔錯嘅喎。咁但係咧佢當佢 excitement 嘅時候咧就 out of control，咁所以主人就想我哋幫手咧加深佢嗰個嘅對於冷靜嘅認知啦。咁我哋就發覺佢咧其實咧好容易教嘅，咁但係咧佢係唔知有啲乜嘢做啱，有啲乜嘢係做錯咗嘅。係啦，咁你見佢咧都會避嘅，係啦，咁可能咧就變咗佢初嘅時候咧對人嗰個信任咧其實唔係算好高啦。佢都唔會隨便食陌生人嘅俾佢嘅一啲嘅零食喎。咁即係佢對人嗰個嘅安全感咧其實就唔算好大嘅喎。咁呢個就係即係我哋嘅發現啦，亦都係佢咧好難去 concentrate 嘅。譬如係聽到狗吠聲啊，或者係有人行過咧，佢都會突然間好 excited 嘅，因為咧佢安全感唔係好夠啦，咁亦都係細個啦，好奇啦。咁所以我哋唯一要做嘅咧就係加強佢個專注力，同埋咧係即係令到佢知道點樣係啱，點樣係錯啦。因為咧好多主人其實咧就會去訓練佢隻狗啦，咁但係咧好多時咧佢會 assume 咗狗咧應該咁樣做，咁佢就冇讚佢嘅狗啊，咁變咗個狗咧其實就唔知道咧咩做得啱，咩做得錯。咁所以咧其實狗就好簡單嘅，佢就想知道主人中意啲乜嘢，中意我做啲乜嘢啦。係啦，唔准我做啲咩啦。咁其實呢隻狗咧，佢都好願意去 follow instruction， 只不過咧佢係嗰個專注力比較低啲。係啦，咁通過咧其實一啲嘅correction 啦，咁其實佢都會願意聽我哋嘅説話嘅。係啦，咁你見到佢啦，其實咧要一啲嘅時間係啦去 draw 翻佢嘅 attention 嘅。咁我哋其實用繩咧並唔係要虐待隻狗喎，有啲人咧誤會咗 P 繩係虐待隻狗嘅喎。咁其實咧 P 繩其實只係一個提醒嚟嘅啫。咁我哋拉繩，其實佢哋即刻就會有一個嘅 alert，就會知道你叫咗我，係啦，咁就會好容易咧 draw 到佢嘅 attention 嘅。咁呢個喺訓練嘅過程當中咧，用繩係好重要啦。咁當然訓練成為習慣之後咧，其實你用口或者係command 啦，即係一啲嘅指令咧，就咁叫佢咧，其實就應該要回應噶啦。咁繩咧只係可以加強呢一個訓練階段嗰個嘅需要嘅啫，令到佢係可以即係 attention 翻我哋啦。咁喺訓練嘅過程當中，你會見到我哋都有好多嘅 attraction point， 譬如會有人喺度做緊嘢啊，咁佢就會即刻 draw 咗佢嘅 attention 啦。咁由於初咧佢係唔願意去食狗即係嗰啲 treatment 啦，嗰啲 treat 啦，嗰啲零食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只可以係摸佢去讚佢嘅喎。咁變咗咧，其實冇咁快嘅個成果。咁但係我哋都要保持住專注啦，同埋咧係冷靜，去讓佢咧聽從我哋，同埋增加對我哋嘅信任。咁一日咁樣去 build up 嗰個信任之後咧，咁佢好願意去聽我哋去講 command 啦，去 stay 啦。咁個專注力都大增加咗嘅。咁隨住佢嘅進步啦，其實咧我哋都少用咗繩噶啦，因為咧只要佢個 attention 咧，佢嗰個專注力喺我哋嗰度咧，咁其實都唔需要用繩都得噶喎。你見到佢咧，其實過咗幾日就已經有好明顯嘅進展啦。所以只要方法用啱咗，只要持續練習，其實佢哋嘅專注力或者係需要訓練嘅嘢咧，都可以慢慢改變佢個習慣啦。係啦，咁
咁啊要持續訓練啦，我哋要 stay 佢 stay 到咧可以好耐啦，而且咧佢亦都唔受其他太多外界嘅滋擾啦，佢知道咧佢要 stay 喺度。咁啊我哋就加入咗呢個treat 啦，因為佢終於對我哋嘅信任增加咗啦，咁亦都願意食我哋嘅俾佢嘅零食。咁零食嘅好處就係可以令到佢增加對我哋嘅信任啦，同埋咧可以鞏固佢嘅練習嘅。咁但係零食咧同一時間亦都令到佢好興奮喎，咁所以咧亦都係幫助到我哋去訓練佢嘅專注力嚇。咁要有耐性，要訓練佢咧係要聽話啦，係啦，即係接受到指令之後咧，做到指令之後先可以有 reward 嘅，係啦，見到佢好開心，見到啲零食好開心，係啦。咁其實狗狗見到零食開心係好事啦，咁佢即係證明佢好積極，好想食，咁亦都會更加願意去做啱，係啦，咁亦都對佢嗰個記憶會更加好，做啱咗有啲好好嘅嘢食。咁所以當如果我哋再加深個難度，想訓練一啲好高難度嘅嘢嘅時候咧，咁就要有更好味嘅零食噶啦，咁啊佢都係做得越來越好噶噃。咁去到最後一日咧，我哋就 test 一下佢究竟有嗰個專注力去到邊度啦。咁我哋就揾啲人啊去叫下佢啊，去揾啲其實睇下啲狗咧對佢嗰個影響有幾大啦。因為有啲狗吠嘅時候咧，之前咧都記得佢係十分之緊張同埋咧興奮嘅，因為咧佢係唔夠安全感啊。即係佢因為唔知道帶領者會唔會保護佢啦，亦都唔知道啲狗狗咧入邊喺度做乜嘢，佢好好奇，所以咧佢會興奮。咁啊隨行非常之好啦，做得我哋獎勵佢啦。每一次叫佢回應，我哋都會獎勵佢啦。咁而且佢個專注力咧一直都喺我度噶噃，佢望一望隔離咁就翻嚟我度啦。所以咧佢係做得唔錯嘅，我完全係唔需要用繩嘅力咧去帶領佢嘅，佢係願意隨行嘅。咁呢個係達到咗我哋嘅目標嘅，就係佢個專注力增加喺個主人身上啦，帶領者身上啦。咁記住我哋嘅 leash 個 P 繩係一個輔助嘅功能，咁冇需要嘅時候可以唔用啦。咁亦都可以考驗其實佢有幾專注啦。佢 stay 到，我哋就獎勵佢。咁喺獎勵過程當中咧，唔可以太興奮。你見我保持冷靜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好興奮咧，其實狗狗都會跟住好興奮嘅。咁啊，佢肯跟從指令啦，係啦，sit 咗之後就 stay 啦，然之後就。我哋要獎勵佢，咁去打下，我唔聽指令嘅時候咧，你哋要 draw 翻佢嘅 attention。呢個都係一個練習嘅過程，唔會day one 就做到嘅，係啦。咁有啲狗狗可以嘅，咁可能係一啲比較係服從性好高嘅品種。咁狗狗 train up 咗之後咧，我哋都會教翻主人點樣去使用啲 command啦，同埋點樣去繼續咧持續幫狗狗練習嘅。如果想知道更加多關於狗狗嘅行為啊，點樣改進嘅話咧，記得 follow 我哋啦，我哋會仲有更多嘅片嘅。多謝晒。